哇！食完呢兩兜大生蠔啊，今晚仲發發聲啊！聽講廣州有90%嘅靚仔一個星期點都會嚟呢度一晚食下生蠔充充電。呢間湛江本地人都推薦，自己就有蠔場每日運到店嘅燒蠔幫啊，就係附近靚仔落班嘅好去處。哇！你睇依家係工作日嘅8點幾啊，依舊係好多人坐滿晒過嚟食到發發聲啊，為聽日嘅工作充滿電。點解佢哋咩時段都咁好生意呢？嗱，宵夜時段10點後咧，全場係6點8折嘅，然之後咧仲有59個9袋100，一次可以疊加2張嘅代金券。今次佢哋仲推出咗好抵食又豐富嘅雙人餐，招牌嘅生蠔、荔枝果木燒烤，居然仲有濕辣牛肉同炒花甲先100零蚊啫。3款口味3選1，特別推薦呢個檸檬葉陳皮啊！佢係檸檬葉提鮮，然之後陳皮回甘，食起身咧成隻生蠔係特別鮮甜㗎。而且啲生蠔真係隻隻都又肥又大隻又鮮。嗱，呢個濕辣牛肉都係每位必點㗎，現切現串嘅牛肉用果木現烤。哇！佢哋呢個濕辣醬啊，做咗改良啊。首先牛肉本身就好香好嫩先啦，跟住呢個醬唔係純辣㗎，佢有少少果酸果香味，寫真好清新啊。最後仲有分數搭配好嘅燒烤，同埋湛江特色蝦餅，配埋個炒花甲啊，嗒翻杯肯定好正。團購1蚊雞，仲有佢哋嘅湛江特色薄荷青草糕。嗱，買定離手啊，今晚落班就去叉叉店。